要鬧一鬧喎。係啦，大家又可以冷靜翻少少啦。其實我哋平時真係咁樣笑嘅。好，咦？你幾個同學喺度想一齊上嚟？捨得你啊！一齊上嚟咧？我係唔使怕醜喎，靚女嚟講我哋都中意嘅。各位留步啊！我哋而家邀請我哋嘅校長為我哋校長快啲少少嘅心意啦！可唔可以企多次啊？如果係後面嘅同學你想企近啲我哋嘅，我唔介意嘅。你可以上嚟。後生嘅同學小心啲啊！千祈唔好亂喐啊！上嚟啊！我哋大家一齊做呢個放暑假咯喂！主聲啊！崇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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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崇真。喂，咁快完啦！耶！俾掌聲嘅派個校長。開心啊！OK， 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啱啱 Mr. 就唱完歌啦，你哋係咪仲未平復翻個心情啊？係啊，我都未平復啊，最後尾一個 round up 就係其實暑假就係放啦，咁每一年我覺得大家都好辛苦嘅，咁當然啦，下年要繼續努力啦，但係希望你哋再俾一次掌聲，除咗你哋自己之外。同埋一班好辛苦嘅老師，如果有啲咩需要再 Mr. 嚟嘅咧，如果我哋有時間，一定會出現，所以大家你可以我哋嘅 Facebook、Instagram， Mr. be with you guys, alright boys。而家已經完結啦，好多謝各位同學啦，咁好多謝我哋參加 V Show 嘅各位同學啦，冇你哋嘅支持，我哋都唔可以搞得咁順暢啦。我哋仲要多謝我哋 Mr. 啦，仲有校長啦，
仲有多謝 SU 嘅各位老師、各位成員啦。咁我喺呢度好衷心咁多謝大家，1、2、3，多謝。